900尺啊嘛。係啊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，我係史蒂夫，我係大夫。今日我哋做咩呢？今日我哋又帶大家去睇呢個 HDB 啦。HDB 啊，咁正。係啦，咁計上次我哋都拍咗一條 HDB 嘅片啦，即係我哋朋友嘅屋企啦。咁嗰條片都好多人睇嘅。如果大家都中意呢一類睇樓片嘅話咧，咁大家都可以俾個 like 我哋啦，即係俾個讚好我哋啦，等我哋知道咧，你哋係中意呢一類嘅影片嘅，咁我哋之後就會拍翻多啲呢一類影片噶啦。今日咧我哋要睇嘅樓咧係有大概33年樓齡嘅。冇錯啦，係啦。咁雖然33年樓齡喎，但係咧佢裏邊嘅裝修咧其實就唔算好舊嘅啫。咁一陣咧就會帶大家睇下呢個33年樓齡嘅 HDB 究竟係點樣樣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除咗入邊嘅裝修唔係好舊之後咧，佢嘅外牆咧都係一如既往啊，都係好乾淨嘅。冇錯啦，根本係睇唔出佢係33年樓齡㗎。咁講翻少少嘅背景資料先。今日我哋睇呢個 HDB 咧，都係我哋朋友嘅屋企嚟嘅。咁呢一個 HDB 咧，都係4房式嘅單位啦。咁今次呢個單位就大概係900尺嘅。係啦，有3間房啦。所以同上次我哋介紹嗰個比較新嘅 HDB 咧，佢係有少少唔同嘅。係啦，咁大家陣間都可以睇到佢哋嘅分別喺邊度㗎啦。同埋佢哋嘅間隔咧都有啲唔同嘅。咁之前咧我哋睇我哋個朋友間屋企咧，你會發現咧佢個廚房咧係比較少少似開放式嘅。咁一陣我哋見到個廚房咧就唔係開放式嘅。係啦，咁最尾我哋都會講下租呢個單位啦，究竟要幾多錢嘅新幣咧？係啦，咁呢個就留待最尾先講，大家一定要睇到最尾啊！我啱先都講過呢度有大概33年樓齡啦，但係其實埲牆咧，你見到係非常之平滑嘅，係啦，完全係冇任何33年嘅皺紋喺埲牆上面嘅。咁大家見到呢個間隔啦，同我哋上次介紹嘅 HDB 啦，有啲唔同嘅。咁唔知大家中意呢一類舊式嘅間隔，定係上次我哋拍一條新式啲嘅 HDB 嘅間隔咧，都可以留言同我哋講啊，記住啊！呢邊咧就有個裝鞋嘅鞋櫃啦，其實佢可以擺好多嘢喺個廳度嘅。你見到有一個 sofa 啦，兩個 sofa 啦。你再見到有張紅色嘅凳喺度啦，咁你冇嘢做嘅時候就可以轉下佢啦，可以攤頭下喺度。係啦，咁同埋呢一個位咧，其實都非常之大啊。其實呢個位都可以俾你做下運動喺度，得閒做下瑜伽啊。其實前面都可以，因為你個廳真係好大。係啦，我諗呢個廳有冇500尺？我諗應該差唔多400至500尺。400至500尺咧，應該個廳。係啦。咁你睇下個標配風扇先，個標配風扇係新嘅，超新嘅標配風扇。最正係呢個風扇係可以點啊？可以轉色㗎。嗱，咁望下呢邊咧，除咗個 sofa 之外咧，我哋都有張圓圈嘅台喺度啦。咁朋友嚟嘅時候就可以喺度食飯啊、傾下偈啊咁樣啦。咁其實大家都見到呢個電視嘅位其實係好大嘅，即係如果你有心裝修咧，可以裝一個好大電視櫃喺度啦，都可以做好多儲物嘅空間嘅。其實係啦，咁只不過可能我哋朋友係租嘅，所以就冇做咁大改動啦。咁都係有一個普通嘅電視啦，加電視櫃喺度啦。好啦，我依家即刻睇個廚房先。個廚房咧，如果你對比翻香港嘅公屋，即係譬如我屋企咁樣啦。呢個廚房咧，我諗可能係2倍啦，係非常非常之大嘅。我想講呢個廚房係大到可以放得落一張食飯台喎，放得落張床點咯，我覺得。行到一半咧，你就發現咧，我哋嘅右手面咧有一個 store room 喺度啦。係啦，咁上次都有觀眾好心同我哋講，其實咧呢個用途其實就唔係 store room 嚟嘅，佢其實係一個防空洞嚟嘅。咁不過就之後就好多人就當咗佢係一個 store room 咁用啦。咁大家依家都潛意識咁係當佢係一個 store room 嘅。但係其實咧呢個 store room 咧，如果你睇翻香港嘅公屋咧，係唔會存在 store room 嘅。係啦，香港公屋咧，因為位已經冇㗎啦，仲要整個 store room 俾你，咁就難上加難㗎啦已經。我諗喺香港呢個 store room 嘅 size 係一個廁所嘅 size 嚟㗎啦已經。應該係廁所嘅 size。係啦，其實都唔係好細嘅，講真。好啦，我哋望下呢個左手面先。左手面我哋有一個焗爐喺度啦，有一個電飯煲。咁你見到其實呢張長台咧係可以擺好多嘢嘅。even 你有5、6、7個人嚟食飯咧，都可以擺晒所有要準備嘅嘢食喺度嘅，係非常之方便同埋大嘅呢張台。係啦，同埋可能有啲女仔中意整蛋糕啊，都唔使驚話冇位剩啦，因為呢個位真係好大，你可以擺晒你所需要嘅麵粉啊、牛油啊、牛奶喺度，任你猜都得。好啦，我哋望下右手面咧，你會見到有張食飯台喺度啦。咁新加坡嘅廚房咧係十分之大，我啱先提到啦，係咪？咁咧可以大到咧可以放一張食飯台喺度嘅。咁我唔知係咪因為一啲新加坡嘅歷史緣故啦，咁有可能咧
整到廚房咁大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以前嘅新加坡人中意喺廚房度食飯，因為煮完即刻熱辣辣咁就擺喺右邊食啊嘛。如果大家記得過咧，上一條片咧，即係上一條睇到片咧，其實個廚房係冇咁大嘅。係啦，係呢一類舊少少嘅 HDB 啦，佢廚房先會咁大，可以擺得落一張台嘅啫。咁大家其實知唔知點解個廚房會整到咁大咧？都可以留言同我哋講啊，因為我哋真係唔知嘅。講翻左手邊先，左手邊咧見到一個明火爐啦。係我哋至愛嘅明火爐啦，仲係3個爐頭，係啦，3個爐頭，冇得頂啊！呢個真係係啦。雖然呢個係廚房啦，但係咧 HDB 都非常之好啦，有一個標配嘅風扇喺度啦，就算係食飯你都唔會覺得熱嘅，係啦，咁啊非常之好嘅，係啦，咁啊望下呢個食飯台嘅側邊少少啦，你會見到有一個室內嘅晾衫架喺度，咁開俾大家睇下先，係啦，就係咁樣，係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有陣時新加坡咧落雨上嚟咧，真係好難乾嘅啲衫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呢度咧就有一個非常之好嘅位置啦，可以俾你喺室內晾衫啦。咁你見到上面有個風扇咧，其實可以令啲衫咧更加快乾嘅。我覺得係呢個設計咧，我唔知佢係咪專登㗎啦，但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 mix and match 嘅，非常之有人性化呢個。係啦，咁大家見到呢個位都真係其實好大，其實呢個位都可以擺張再大啲嘅台都冇問題嘅。講真，係啊，我都係第一次見到新加坡嘅樓有咁大嘅廚房。係啦。呢個基本上根本係2間房嘅 size 嚟嘅，即係如果喺香港嘅話，應該係，但係呢個位咧真係可以大到可以放張床喺度咯，我覺得係啦。但係隔離煮嘢食，咁你冇理由放張床喺度㗎，係比較搞笑嘅啫。係啦，再望下呢個右手邊咧，你會見到個廁所喺度嘅。我諗舊式嘅 HDB 咧，應該都係有咁樣嘅設計啦，就係一個好大嘅廚房。咁個廚房咧就會包埋個廁所喺度嘅，因為我之前有個朋友咧，又係住一個舊嘅 HDB 啦。咁佢嘅間隔咧都係類似嘅，個廁所咧都喺個廚房裏邊嘅。咁我估個原因可能係因為可能廚房同廁所近啲啦，即係嗰個水管嘅結構就可能會簡單啲，冇咁麻煩嘅。有可能嘅，係啦。好啦，睇下個廁所先。咁廁所其實冇乜嘢好睇，就普通嘅廁所。但係33年嘅廁所咧，你見到係亦都係冇一啲歲月嘅痕跡喺度嘅，非常之乾淨，非常之清潔嘅。咁你見到個去水位咧，其實都冇33年嘅痕跡喺度嘅，係非常之乾淨同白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如果望落下邊嘅話，其實咧呢個區咧係非常之安靜嘅。咁你見到望落去咧，係冇乜人行過咁啊！如果住喺度嘅話，我覺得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即係譬如話你工作好大壓力啊，咁翻到屋企咧，真係好似有家嘅感覺，好舒服。有一個安靜嘅環境俾你休息，同埋呢邊嘅樓咧都好通風嘅。如果大家住過香港嘅屋邨，應該都知道啦，香港屋邨係其實好密密麻麻嘅，好似屏風樓咁樣嘅，就其實係好唔通風嘅，特別夏天嘅時候啦。但係呢邊 HDB 就唔會嘅。呢邊 HDB 咧，無論你喺房啦，或者你嘅廚房啦、廳入邊啦，都感受到其實好通風嘅，係啦。因為佢真係好多窗，你啱先見到個廳咧，其實都有窗咁。雖然對住個走廊啦，但係我覺得如果通風嘅話，我冇乜所謂嘅，係啦。因為如果你睇翻香港嘅窗咧，咁理論上我哋香港嘅窗咧，通常咧都係淨係對外嘅啫，對內咧係冇嘅。咁如果你真係要空氣流通嘅話，咁可能要開門啦。另外你會見到對面屋咧，其實已經開始安裝翻一啲晾衫架喺窗外面，係啦，咁就方便大家晾衫嘅。因為如果你用以前舊式嘅晾衫方法嘅話咧，咁有可能如果大風得滯咧，啲嘢可能吹落去啊，又或者碌棍咧斷咗咁樣嘅。而新式嘅晾衫架咧就會更加安全啦，咁啲衫就唔會跌落去啦，因為佢有2個支撐位啊嘛。係啦，咁呢個設施咧應該都係 HDB 帶頭開始做嘅，我諗。大家都睇得出其實政府對呢個 HDB 嘅維修同保養啦，其實都好重視嘅。佢都不斷咁 keep 住去更新一啲設施啦，令大家生活更加之方便咁樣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睇下個 common room 先。咁個 common room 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大嘅。我諗大過之前我哋睇我哋朋友嗰間屋嗰個房。我諗呢個 common room 係上次我哋朋友嘅 master room 嘅 size 啦，即係冇一個廁所啫。係啦，其實一啲都唔 common 嘅。係啦，你見到佢張床咧擺喺呢個位嘅時候咧，其實右邊啊、呢邊啊都有好多位嘅。咁理論上咧，其實可以再擺多張床，或者擺張大啲嘅床。係啦，雙人床啊、king size 啊、queen size 啊都可以擺喺度嘅，我覺得。係啦，望下左手面啦，左手面你會見到有2張台啦，係2張台唔係1張台啊嚇。可想而知呢個位係非常之大啦。係啦，所以如果冇嘢做都可以睇下書啊，用下電腦啊，其實都好舒適嘅。左手面咧，你見到一個非常非常之大嘅衣櫃喺度啦。咁呢個衣櫃咧，我諗可以裝埋冬天衫，再加夏天衫，再加鞋，乜嘢都裝晒落去都得，我覺得。我諗可能可以擺個篋添啊！我諗如果佢唔擺衫，都可以收個女人喺入邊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睇下第2間房先。第2間房咧就係一個 master room 嚟嘅。咁啊順帶一提啦，第3間房我哋唔會睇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嗰個 roommate 咧就未執好間房，私隱起見咧就唔好睇嗰間房啦。我都尊重翻佢嘅私隱啦，就唔方便拍佢間房。咁啊，今集咧就會睇2間房嘅啫。不過呢一間房嘅 size 其實同啱先我哋睇嗰個 common room 係差唔多嘅。
係啦，大家都可以幻想下。咁我而家睇嘅就係 master room 啦，master room 就梗係大啲，再加個廁所啦，係咪？呢個 master room 咧同我屋企間房都差唔多大喎，講真。咁如果大家有睇我屋企條片啦，應該知我間房其實都算大㗎啦。好大添你間房。係啦，但係呢間房其實都真係同我間房差唔多咁大喎。咁大家望一望呢邊先，見到呢個好鬼大嘅衣櫃啦，有4個門嘅衣櫃啦，係仲大過我屋企嗰個。咁大家都可想而知，呢間房係要幾大先可以擺到落呢個衣櫃啦。我就算喺香港咧，我諗我只係可以擺到一半咯，呢個位到呢度嘅啫。係啦，跟住呢啲就冇㗎啦。咁啊，大家睇下張床先。張床咧係 queen size 嘅床啦。個重點係咩咧？重點係佢係3邊都可以落床啊！呢個大細啊，喺香港我覺得幾乎係絕跡㗎啦。喺香港要買一個3邊落床嘅樓，要有幾難咧？其實係非常之難，可能你冇1-2千萬都好難做到呢件事啦，係咪先？冇錯。咁你見到呢度都可以擺多個櫃喺度啦，放下嘢啦。呢邊啊，佢都可以擺個櫃喺度嘅。呢度夾埋我諗有3-4個櫃，其實嗰邊都可以擺多個櫃啦。咁呢度淨係擺咗3個櫃啫，但係嗰邊咧，我覺得仲可以擺多個櫃嘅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個廁所先。咁個廁所咧，亦都係同啱先個廁所一樣啦。你見唔到33年嘅痕跡喺度嘅。我一睇個樣，以為仲後生過我添。呢個廁所咧，你可以喐動嘅範圍咧係好大嘅，咁啊比之前咧我哋嗰個朋友嘅廁所咧更加大嘅。同埋其實我覺得呢個位其實可以整個浴缸添嘅，只不過可能屋主就懶得整啦。咁其實係有足夠位置可以擺一個浴缸嘅，絕對冇問題啊！我諗可能係華人比較少浸浴。可能係啦，因為如果你去翻日本嘅樓嘅話，其實好多日本人咧都中意呢個浴缸嘅。好啦，話咁快就睇完我哋朋友間屋啦。咁我個朋友咧就而家喺我右手邊啦。一陣咧我哋就有啲問題啦，例如租金嘅問題咧，我就可以問下佢嘅。相信大家睇完呢間屋咧，應該都好好奇啊！呢間900尺咁大嘅 HDB 究竟要幾多錢租咧？每個月？咁我而家就問下我哋嘅朋友啦。呢度3房再加咁大廚房、咁大個廳呢，每個月嘅租金係1800蚊嘅波子嘅，兌現翻時日嘅匯率嘅話，就大概1萬蚊嘅港紙啦。1萬蚊港紙可以租900尺嘅單位，仲有3個房喎。我覺得呢個價錢喺香港嚟講根本就係冇乜可能會發生到嘅事啊！冇錯，1萬蚊你可以租3間房，即係如果假設你3個人一齊租間房嘅話，咁理論上可能3000幾蚊一個人嘅啫喎，港紙。仲要設施咁齊全喎，我想問下你租嗰陣時咧，啲家私係咪已經包咗喺度嘅呢？租嘅時候基本上所有嘅家私都係喺度㗎啦，除咗喺廚房裏面嘅焗爐啦、電飯煲係自己之外，其實屋主都好多設施俾啦。有埋微波爐，不過我哋就比較少用，都係擺咗 store room 嘅啫。咁我啱先頭呢層樓呢係大概33年樓齡啊嘛，咁有可能有啲嘢係需要維修嘅。咁如果要維修嘅時候呢，係咪需要自己俾錢呢？維修呢方面其實我哋喺租嘅時候都有試過嘅，咁landlord 其實都好好人啦，佢都會去幫我哋一手一腳去處理晒呢度所有維修嘅問題。譬如HDB 嘅人呢，其實會親自嚟睇相關要維修嘅嘢啦，而俾嘅費用呢，基本上都係 HDB 嗰度會負責咗嘅，咁就唔使屋主或者係 tenant 即係租客去負責呢一部分嘅費用咯。咁我自己住 condo 㗎啦，之前都講過啦。condo 如果有啲維修費用咧，通常都係由翻租客哋負責嘅。咁如果係咁睇過 HDB 喺呢方面係真係好過 condo 好多喎。咁我其實見到呢個區咧就比較靜嘅，咁買嘢或者食嘢會唔會唔太方便咧喺呢度？其實呢一邊呢附近都有24嘅超市啦，跟住對面其實都有 Hawker Centre， 基本上呢度衣食住行都好方便嘅，搭車都好方便，可以去到西邊啊，或者係去到大區嘅地方。咁同時間呢一度都見到有明火爐，其實我哋平時都會自己煮食，咁買到餸嘅話都好方便啦呢一區其實。同埋我哋經過嘅時候都見到好多唔同嘅 supermarket 啦，同埋一啲 Hawker Centre 啦。咁其實呢，住 HDB 呢，佢呢啲設施係真係做得非常之好嘅，即係話附近應該有嘅設施佢都會包括咗喺度呢個區嘅附近啦。咁大家住呢度就唔使擔心嘅。就算係落雨嘅時候啊，只要一落街啊，個 Hawker Centre 咧就喺你附近啊，咁就唔需要揼濕啦，咁就真係好方便同埋好有效率嘅。冇錯啊，就唔似我屋企嗰邊咁啦。其實我屋企嗰邊附近都有食肆嘅，不過就唔會話特別多 Hawker Centre 啦。所以有時落雨嘅時候咧，我都其實幾驚嘅，因為出去一定會揼濕嘅。同埋落雨嘅時候咧，我都好難出去買餸，因為我附近係冇瓦遮頭嘅。但係 HDB 附近咧，就算你去邊度買嘢咧，即係去超市啊，或者你去 Hawker Centre 啊，佢原來都係有一個 cover 喺上邊啦，就唔會揼濕你個人啦。咁其實真係好方便嘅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留言話俾我哋聽，究竟你中唔中意呢條片？記住 subscribe 啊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